好，咁呢個係2012年嘅第18條 MC。好啦，假設一間 firm 咧，佢係一個 monopolist 嚟嘅。monopolist 咧，即係咧係喺一個叫做 monopoly market 入邊啦。咁以下邊一句係啱嘅咧 ？A. Its monopoly market may come from the government。好，咁我哋都 underline 翻 may 呢個字。嗱，其實要成為 monopoly 咧，可以係由政府嚟到賦予有一個嘅特權，可以係成為 monopoly。咁例如係可能佢有一個嘅 franchise 啦，係由政府咧俾佢有呢一個嘅專營權嘅。咁但係亦都可以係咧，佢由於自己嘅規模好大啦，咁享受規模經濟底下，令到佢嘅生產成本 average cost 咧係非常之低，咁以至到咧佢係可以咧成為咗咧呢一個行業裏邊咧嘅唯一一個嘅 seller 咁樣。咁所以咧，其實要成為 monopoly 咧，可以係由政府賦予佢嘅權力啦，亦都可以係咧自然而生嘅。咁所以咧呢度要有個未字咧，就即係代表呢一句咧係正確噶啦。嗱，咁至於 B 同 D 我一齊解啦。其實就算係一個 monopoly， 就算咧係冇其他咧喺個行內裏邊嘅競爭對手存在都好啦。monopoly 咧都唔一定係可以咧 make profits 嘅，佢哋嘅 return 仍然可以係負數啦，而佢哋仍然亦都可以面臨倒閉嘅風險嘅。咁其實咧呢一個情況咧，最主要就係要視乎翻嗰個 monopoly 自己咧本身咧嗰個經營咧係即係係咪經營得善啊，定還是係佢哋咧經營咧係不利啦。咁如果佢哋係唔係太懂得呢一個嘅經營之道嘅話咧，就算俾佢係行業裏邊唯一一個嘅 producer 都好啦，佢哋都有機會係面臨呢一個嘅 loss， 同埋咧係會承擔呢好多嘅風險嘅。咁其實咧事實上咧好多嘅 monopolist 咧喺佢未錄得呢一個嘅正回報之前咧，佢哋都會經歷一段日子咧係錄得負回報嘅，因為好多時咧佢哋喺開展業務嘅初期咧係投資咗大量嘅成本咧落去開展個業務嘅，咁所以好多時咧都會喺頭嘅一啲嘅年份啦，頭嗰幾年啦，佢哋都會係錄得一個叫做負增值嘅負嘅回報嘅，咁所以 B 同 D 都係唔啱嘅。咁至於 C 點解唔啱咧？嗱，因為呢一度咧就漏咗一個關鍵詞 ，it face no competition， 呢個係唔啱。正確嘅寫法應該係 it face no competition from close substitutes。OK， 咁咧由於佢係 monopoly， 咁即係話咧佢係冇呢一個嘅 close substitutes 嘅，所以亦都唔會有咧嚟自 close substitutes 嘅 competition。咁但係就唔代表咧佢係冇 competition。咁事實上咧 monopolist 咧其實佢係存在住咧3方面嘅 competition 嘅，咁大家都不妨可以寫低啦。第一就係 competition from substitutes。咁就係雖然佢係冇呢個嘅 close substitutes， 但係佢都會有一啲咧唔係好近似嘅一啲嘅替代品咧，有機會同佢競爭嘅。咁例如地鐵，佢就可能都要同呢一個嘅巴士啊、小巴啊呢啲等等競爭。好啦，咁第二種嘅 competition 就係咩咧？就係 competition for inputs。即係例如啦，你去即係你係呢一個嘅港鐵咁樣，咁你都可能咧係需要競爭呢一啲嘅 engineer 翻嚟去幫你個公司嚟到去即係工作啦。咁而呢啲 engineers 有機會係其他行業咧都係非常之搶手嘅一啲嘅人才嚟嘅。咁所以其實咧你都係需要面對一個 competition for inputs。咁最後啦，假如呢一個嘅monopolist 咧，係需要得到政府嘅呢一個嘅特權，先至可以係成為 monopolist 嘅話咧，咁呢一個嘅 monopolist 咧，可能喺未成為 monopolist 之前咧，佢亦都面對過一個叫做 competition for 呢一個嘅 franchise 或者叫做 monopoly rights 啦。咁所以如果你見到呢一句啦，寫住話 monopoly 係冇 competition 嘅，咁就肯定係錯啦，因為佢至低限度係有3種唔同類型嘅 competition。